Hello， 姐姐你好啊。Hello， 哥哥你好啊。你好，請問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Nurul Ida，但係平時叫我阿喵。哦，可以叫你阿喵。好啊，阿喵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係37歲。37歲，係咪都結咗婚有小朋友㗎？有仔女㗎？有仔17歲，喺印尼嗰邊。哦，好大㗎咯，讀緊書咯嗬。係啊。好啊，阿喵，你喺香港咧做咗幾耐㗎啦？初初係10年照顧爺爺，之前係做過4年照顧婆婆。哦，所以你做咗2份工喺香港，做咗10幾年咯，係咪？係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嗱，而家你啱啱做嘅呢份工咧，係照顧爺爺、照顧公公㗎嘛，係咪？係照顧公公。哦，咁但係公公過咗身。哦，而家過咗身，所以咧就要你想揾新嘅老闆，係咪？係啊。哦，好啊。咁你係下個禮拜要翻印尼嗰邊過年，跟住等簽證批咗就會翻嚟香港噶嘛，係咪？係。OK， 明白明白。好啦，咁頭先咧嗰個小姐咧同你做咗視像嗰個咧 interview 嗰個咧，我再將佢哋情況咧同你再講清楚少少啊。咁屋企咧就有婆婆，婆婆咧就健康嘅，行得食得嘅咁樣咯。啊，咁你要幫手照顧婆婆啦，要做下家務啦，清潔衞生啊，去街市買餸煮飯啊嗰啲，你 O 唔 OK 啊？OK 嚇，咁公公咧就而家就住喺老人院嗰邊嘅。咁頭先小姐都解釋咗啦，可能日頭嘅時候咧，你要陪婆婆啊，去老人院嗰邊去探一探公公。咁公公咧就行動唔方便嘅，你要幫佢咧就可能餵佢食飯啊、食藥啊，要幫下手可能換尿片啊嗰啲嘅，你 O 唔 OK 啊？OK 啊，明白啊。好啊，咁另外咧就喺夜晚咧就翻到屋企咧，同婆婆喺屋企瞓啦。咁你有自己房嘅。咁放假嗰度咧就希望你星期日咧就如果唔放假，老闆會俾錢你嘅，小姐會俾錢你嘅咁樣咯。係咪都 OK 啊？OK 啊，明白啊。好啊，咁唔該晒你先。咁姐姐啊，如果你做得好咧，繼續做落去喺香港，你準備做幾耐啊？未知啊。未知啊，即係意思係話都想繼續做好耐，揾多啲錢係咪？係啊。明白。好啊，咁冇問題啊。咁我會將呢個短片咧就會俾小姐咧，俾佢婆婆睇下啦。因為頭先婆婆冇一齊 interview 噶嘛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好，拜拜。